今日咧約咗同事去食咧旺角嗰個木屋燒烤，係啊，旺角木屋燒烤，我見到個位咧，好似喺亞蘭嗰度附近嘅。其實最初令我留意咧，香港開咗木屋燒烤咧，就唔係佢間鋪嘅食物味嚟啊，係佢咧有人喺度打鬥啊，咁就上咗去啲頭條度。佢中間而家咧地面行唔到，一係就要青蛙過河咧。咁而家我上咗去亞皆老街嗰條橋，一陣唔知見唔見到個小喇景咧？個小喇景咪好多人影相嘅，係啊，咁啊，我哋自己成日經過就冇特別，人哋見到好靚，係啊，咁等於去南江入樽嗰度啫嘛，係啊，人哋日日經過都覺得冇特別，你哋係覺得好靚嘅嘛，差唔多。好啦，我去翻好似亞蘭啦、樂豪坊嗰邊咧就啱啦。我冇留意邊度係小喇景添。冇行錯啊！佢喺彌敦道嘅，應該過咗創興，過咗亞蘭，過咗創興咯。第一次去啊，因為喺國內就有食過嘅，國內有食過，係啊，嗰啲燒烤啊、串啊，咁成口都係煎粉嗰啲味嘅，係啊。咁但係今日同朋友飲嘢食嘢啊，傾下偈啊咁樣，係咁啊，試下。我泊咗架車喺始創，哇，行過去都10分鐘喎，做下運動啦，好近嘅。都好多咧，國內品牌咧進駐咗。你見到嗰啲咩烤魚工房咧，我估都係一啲國內嘅 brand 嚟嘅。咁你睇，譬如好似鮮花業啊，或者係一啲飲食業啊、茶飲業啊，佢哋唔同行業都進駐咗嚟，係啊，做下生意啊。佢見到你哋成日去大陸都飲去食佢嗰啲 brand 嘛，佢嚟到佢咪好似即刻有客咁樣。我初以為星際附近喎，其實佢對面就exactly 信和咁木屋燒烤，咁我 book 咗7點鐘。如果你話香港食肆嘅鋪咧，佢算都大間嘅，係啊，同埋喺埋個彌敦道嗰度嘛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裏邊嗰個裝修啦。咁佢啲同事咧應該都係咧請翻啲嗰個過嚟住嗰啲議員啊，咁因為全部都同佢講國語嗰種，佢會容易啲明白。嗱，咁驟眼睇咧，啲價錢咧就好似同深圳差唔多啦。咁我估都係貴少少，因為大陸嘅木屋我都係食過一次啫嘛。咁我哋叫咗個 tower 嘅，因為今日我同事嚟啦，另外嗰兩位都飲啤酒，我哋叫咗個 tower 198，就好 Q 高，係呢一隻嚟嘅。佢就有杯有瓶同埋一個炮 tower。另外一陣不必叫嗰個蠔啦，蠔就22蚊4隻，咁個價錢都 OK 大嘅。咁另外呢啲串燒啦，仲有個茄子啊，茄子之前食過都好食嘅。lunch menu 呢度。
咁佢呢度咧就主張你都係咧手寫嘅。咁好似啦，你講呢個 number 9999，咁就落呢一個咯。係啊，咁樣手寫翻個台號。咁呢個就我哋今日叫嗰個 tower， 呢個就3 lit 呢個 tower。嗱，木屋燒烤呢一度咧，我都想講下個價錢嘅。佢嘗試咧想用唔同嗰啲單位咧，令到你覺得佢嗰個價錢同國內咧冇乜差異嘅。我舉個例子啦，好似都必點嘅，除非唔食肉嘅啫，就係金牌羊肉串。嗱，金牌羊肉串咧，佢係寫咧14.2一寸。係大大隻就14.2一寸，但係括住咧就1份5寸。咁而喺國內咧，國內都係大大隻寫嘅，佢寫30蚊5毫，咁就係5寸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計翻咧，我攞港幣計咗嚟計，咪34.2 versus 香港就74蚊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都冇辦法啦，香港嘅人工同租啊都唔同嗰樣嘢嚟嘅。陣時影相。呢個係咩？呢個羊肉咯，我哋見到有啲。我嗰個雞啊，雞皮啊，雞皮咁快嘅。頭先我啱先入嘅啫喎。啊，羊應該係咧，你見到佢夾雜有啲肥膏啊，嗰啲就係一粒粒嘅，係一粒粒嘅。呢個就係頭先嗰個廿二。做唔到你呢個諗個辦法講。呢個係潑辣豬小但係串。真係要嘅呢啲係，我就係一去廁所咧，要攞呢個門卡啊！原本呢個 dinner 咧，我哋吹雞咧想去深圳度食嘅，但係咧我泊架車去香園圍啊，過關啊，來回啊，我都冇咗2個幾鐘啦。係啊，咁不如嚟香港度食，香港食一定貴少少噶啦。咁但係咧佢咧就好feel free 俾你咁樣坐嘅，我哋都坐咗成3個幾鐘嘅，都舒服嘅，嗰個環境有冇話趕你走啊、限你時啊咁樣嘅 OK 嘅，係啊，留港消費 good 啊。